寶哥，今日教我整啲咩啊？哦，今日整個星洲米，好啊，先做個餐廳版先啊嘛。係餐廳版，我哋蝦油飛水先。星洲炒米多唔多人點啊？多，晏晝諗住60零蚊啫嘛。蝦條唔使飛水，蝦條先，有直接拉油。佢拉完油之後咧，佢爽身啲咯。啊，雞蛋我哋炒咗。呢個係自己啲咖喱啦。自己啲咖喱。哇，好香。係。有啲人咧驚嗰啲咩噶嘛？驚韭黃啲臭青噶嘛？跟住落埋椰汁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星洲炒米。OK， 好。OK， 好，你想食？咁家庭版又點做啊？家庭版轉頭介紹。今日整個家庭版嘅星洲炒米。嗱，首先介紹個材料先。好啊。啊，星洲炒米梗係咖喱啦嚇，我哋自己個鋪頭整嘅咖喱嘅咖喱蛋。你屋企啊中意邊隻牌子就中意邊隻牌子啦嚇。呢度羊膜差唔多8錢到啦，2匙羹。係。嚇，8錢到。你中意食濃味啲嘅，你咪加多少少咖喱咯嚇。咁啊蝦，海蝦仁啊嘛，係呢度羊膜8隻，你中意多少冇所謂嘅。係。咁啊黃薑粉，咁啊我哋鋪頭個辣椒。係。嚇，咁啊椰汁。嚇，咁啊兩隻雞蛋。嚇，咁啊青椒、紅椒、洋葱、叉燒，係啦，韭菜、硬牙。我哋主角米粉，中意買邊隻米粉都冇所謂嘅。你中意買太過幼身嗰頭咧，我驚你好似阿山竹嗰啲米粉咧，太過幼身嗰度咧就比較難炒啲嘅。咁啊，我哋首先嚟講，好打咗啲米粉先，好唔好？呢度一包米粉，係。有冇乾嘅8兩？係。水滾落，嚇撩兩撩佢，即刻熄火，浸兩浸。如果你不如咁講，你唔想佢黐嘅，可以落少啲油。不過屋企就唔使咁麻煩噶啦，就咁啊嚇。水滾浸兩浸，熄咗火嘅。係。嚇咁啊，好快脆啫。呢度係成包噶啦。成包噶啦，足夠噶啦。咁講，你不如咁講咧，4、5個人食嘅足夠嘅啫。嚇。好。有一陣啲米粉咁啊。通常一個人嘅份量落幾多度啊？半包啊？半包夠啦。半包夠噶啦。係啊，因為佢會漲啊嘛。係。攞上嚟我影一影。啊。好唔好喐？嗱，你見佢咧，你打米粉好，打麵都好，千祈咧冇大火，一大火咧，嗰啲粉啊，因為佢米粉本身都係粉嚟整做啊嘛。係啊。咁咧，如果你太過大火嗰頭咧，嗰啲粉嗰啲漿咧滲晒出嚟咧，就比較黐立立咁樣咯。嗱，依家得噶啦喎。OK。咁我哋依家倒起佢跟住而家點啊？係要擎乾佢定係要焗佢？冇錯，擎乾佢。唔使焗佢嘅係嘛？唔使焗佢。你係粗身嗰隻咧，粗嗰隻米粉啊，不如咁講，以前咧酒樓咪好興嗰啲東莞米粉嘅，係啊，係啦，咁樣就粗身嘅，你就有焗，即係揾啲毛巾咧，揾啲嗰啲有啲毛巾咧就咁焗一焗佢。係啊，不過你呢隻銀絲米粉咧就唔使噶，濕毛巾定乾啊？濕濕地嘅，如果濕濕地，即係扭乾啲水咯。即係如果乾毛巾咧，驚你會黐嘅，即係毛巾鋪上去會黐嘅。咁你比如咁講啦，嗱，依家咧。你想趕時間嘅，咪揾啲風扇吹下佢咯。係。或者咁樣咯，你拋下佢，咁樣咯。即係你間中嘅撩下佢。係。撩鬆佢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凍咗得噶啦，凍咗佢又唔會咁容易黐嘅。我哋切咗呢隻怪獸先。咁樣啦。
嗱，你中意點切都冇所謂㗎呢啲嗯哼，青椒啊，你中意點切冇所謂，咁樣切又得嚇。甚至乎咧，你咁樣中意咁樣又得嚇。嗱咁樣，你中意落多啲咪落多啲，中意食青椒多啲嘅咪切多少少咯。 OK，如果唔係，通常嚟講咧，咁樣都夠㗎啦。嗱，當你係咁樣嚇，隻手咁樣咁咯，我哋又咁樣切咯。咁樣嗱紅椒。 OK，中意多啲嘅，有啲辣辣地咁，咖喱本身都辣㗎啦，係咪？係咁咪係啦，你中意野味啲嘅咪攞多啲咯。好似咁樣，你中意咁樣切又得。千祈冇呢邊咧，佢就會飆水嘅。不過呢邊咧，有啲人係驚佢辣嘅，即係驚佢隻手即係咁樣掂住會辣㗎嘛。係啊，咁樣啦嚇，咁你不如咁講啦，你中意咁樣，我哋通常都咁樣搞係咪？咁你切洋葱。辣唔怕啫，少少啊唔怕嘅，冇咁講。唔好去廁所咪得咯。又係喎，哇！你唔好講喎，我一入行嗰時咧，嗰啲師傅整蠱我喎，我哋唔知道嘅喎。係啊，佢話，你切辣椒會辣噶嘛，切啲椒辣噶嘛，即係嗰陣時又唔知啊嘛，因為你啱啱啲鄉下仔出醒，邊度知咁多嘢啫係嘛？係啊，你個肺俾佢點到咧，真係去廁所瀨嘢啦，咁樣真係。係啊，唉，嗰時咧嗰啲痛苦到不得了，真係嗰啲。唉，你講起呢句，我先醒起，我以前學師嗰時俾人哋整蠱到真係。唉，咁樣要你切好多辣椒啊？嗰時我哋咩都唔識嚟講，你咩都想學噶嘛，係咪先啊？即係正所謂嚟講，你唔識啲嘢唔學，你咪俾人哋咩咯，係咪？係啊，咁佢洋葱半個都夠啦。即係如果你中意咁樣切都得㗎，即係咁樣，係嘛？係啊，冇所謂㗎，你聽你自己中意。我哋切埋啲叉燒先，好咁我哋咁樣切又得嚇，咁樣切，揾隻手騰一騰佢，咁樣鋪一鋪佢，整齊啲咁樣落刀，咁樣切。幾時整叉燒啊？有機會咯，下個星期整啦，好唔好？下個星期試下都 OK 嘅。講完又唔整啫，到時。不過又驚我踢腳嗰時，係啊，係驚踢腳嘅。你整呢種叉燒係你哋酒樓用嗰種噶嘛？係啦，同燒味店唔一樣噶嘛？基本上都差唔多。你要鏟醬啊嘛，係啊，即係鏟個醬啊，咁講。嗰度麻煩啊嘛。係啊，鏟個醬你又要熱嘅幾個鐘頭咧。呢啲先好食，對，係嘛？呢啲先好食。有呢個材料，冇錯，韭黃。韭黃。好，揮一揮，拖水先。係啦，即係而家就係一槍過噶啦。一槍過咧。好。嗱，因為點解咧？你類似啲人講嗰啲嘢咧，不如咁講咧，點樣講咧？呢樣又爆，嗰樣又爆咧。我不如咁講，你洋葱咧炒咗之後啦，當然啦，嗰啲水分係冇咁多嘅。係啊。不過啲香味會流失咗。啱。係。如果喺屋企咧有條件嘅，唔嫌麻煩嘅，你可以走油。係。走油咧，即係個意思，即係話咧係緊要拉佢。係。咁你呢啲都得，呢啲都得㗎，洋葱呢啲都得㗎。係。如果唔想麻煩嘅，就一炮過。就唔想麻煩嘅就咁炒，你生炒都得。拉同唔拉個分別咧？拉油咧，拉油啲蝦咧就好食啲嘅。點樣講咧？佢又實啲嘅啲肉，即係啲肉啊。係啊。落雞蛋之前生咗火先。如果唔係咧，呢度兩隻雞蛋係咪？嗱，首先嚟講咁樣炒勻咗先。好。嗱，你個開凍咗啦，你就落少少，用呢啲啦，係咪？嗱，你想好睇啲嘅，不起啲雞蛋佢，最尾先落。OK。如果即係因為咧，我哋啲餐廳咧，同埋啲酒樓咧，佢鑊咧比較快啊，係嘛？咁你就不起佢，再輕微落少少油。係咪先？嗱，你想佢容易啲嘅，冇咁容易黐底，落少少雞蛋，
係啊，咁你個火要熄咗佢喎，落雞蛋之前火要熄咗佢，落埋啲咖喱先，哦，先落咖喱嘅。落咖喱先。咁你輕輕你咧炒嗰啲咖喱，等佢香啲即。好，熄咗火呢個過程要熄喎，嚇係落少少雞蛋，可以留少少雞蛋都得，推勻咗，咁佢就唔會話一嚿嚿啦，係咪？嗯，跟住咧，你依家可以落呢啲啦，洋葱，可以呢個時候咧，你都可以落呢啲得，不過你中意生生地咧，爽爽地咧就遲啲落，落。係啦，咁樣嗱，依家鏟到先，炒咗啲洋葱，炒啲洋葱有少少香味啦，嗱，係嘛？依家都係細火係嘛？中地火，嗱你依家可以咧，紅椒咧冇咁早落，紅椒可以遲啲落，咁樣嚇，落埋呢個，咁你可以落埋啲米粉啦， OK，米粉吹乾咗之後就咁啦，係嗱你落咗米粉咧就生細少少，好啦，嗱如果你鑊鏟咧，不如咁講嚇，你亦都可以用筷子，用個筷子咁樣。你亦都可以咁樣煮，佢慢慢你唔使加水喎，你千祈唔好加水喎，係除非你認為咧，你認為佢你想佢腍啲嘅，咁你咪加少少水。點解唔好加水啊？黐咗啊！唔係，你屋企鑊咧盲噶嘛，你唔需要啊嗱，不如咁講，喂，你睇，咁樣你咁樣兜勻佢咪得咯，佢慢慢會啲嘢會沖嘅嗱，依家你唔會黐噶嘛嗱，開大係咪？嗯，咁你炒到咁上下啦，咁你依家可以落埋啲叉燒啲嘢啦，落埋啲叉燒、韭菜，少韭菜芽菜咧你都可以呢個時候落都得嘅，咁你可以炒兩炒先。芽菜係生噶嘛係咪？係啦，冇錯，冇話飛過水噶嘛？冇，呢屋企唔使啦。咁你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落埋啲芽菜啦。我哋依家咧，出嚟，嗱你而家睇下，你依家夠色噶嘛？係咯，夠色噶嘛？即係夠黃薑就我哋就唔使落噶啦。如果你認為咧唔夠黃薑啊，你想靚仔喺屋企嘅，買出邊啲咖喱蛋嘅，咁你就需要落啦。咁你落埋啲紅椒。即係如果唔夠顏色，先至落嗰個黃薑粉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嚟落埋啲蝦。但係依家落啦，你好似咁多咁咧，落咁多鹽都唔怕。半匙羹仔到咧，匙羹仔，糖要俾多少少。糖，因為辣噶嘛。咁樣啦。糖係一湯，嗰啲咧，你視乎你個人嘅喜愛咯。如果你不咁覺，你唔中意咁甜嘅，你咪落少啲咯。咁我哋攞呢度咁啦，咁兜勻佢，咁好係嘛？係咪乾身啊？嗱，佢唔會黐噶，哇，係嘛？咁你呢個時候攞埋呢啲雞蛋咯喎，好最尾你亦都可以中意嘅香口啲嘅，落埋我哋咖喱油，辣椒油，係辣椒油，冇錯，椰汁。係椰汁羊毛差唔多1兩度啦。OK，呢度差唔多1兩。好，開始啦。試味啦。對，你試下先。係。咁少嘅，試味啫喎，你試下，睇下啱唔啱？都 OK。如果你想佢野味啲嘅，好滑咯，加咗啲椰奶。好，係加椰奶就滑嘅。你想個野味啲嘅，即係再濃味少少嘅。美極。唔係，美極唔係好啱，魚露或者生抽都得。不過我偏咧。
我偏咧就中意魚露嗰陣味嘅，係啊，即係魚露同埋咖喱嗰陣鮮味咧就好夾嘅。嗱，咁你攞一匙羹仔咪得咯。嗱，咁樣輕輕你喺呢個邊蘸佢，係啦，等佢揮發啲魚露啲鮮味，等你隨即刻同佢炒勻佢，得噶咯喎，俾咯喎。你啲韭菜同埋咩咧？喂，韭喎，係喎，喂，韭菜咧，韭菜夠啦，葱唔使噶啦，葱唔使，不過韭黃都好快熟，韭黃你焗兩焗都 OK 噶啦。嗱，等你中意咧乾身啲嘅出嚟，中意乾身啲你咁樣啦，喺屋企啊咁樣攤開佢，係輕輕你同佢烘一烘底佢，辣辣香佢辣香佢，嚇， ，OK，你可以咁樣噶嗱，我哋辣一次啦，俾人睇好嗎？好啊，嗱咁樣辣到一邊係咪？咁樣拋過嚟，嗱咁樣，喂，見唔見到？再辣，嗱，見唔見到？金嗰啲焦焦地啊嘛，你亦都可以咁樣噶，咁樣轉壓佢都得噶。係啊，不過你屋企冇玩咁多花神啦，屋企唔需要啦。好嚟咯喎，嗱應該有焦焦地啦。嗱咁樣，勁喎！我炒啊黐一嚿咯，嚇？我炒啊黐到好似粒波咁樣咯，翹死晒嘅，咁樣，隻鑊冇黐底㗎。係啊，嚇，我哋今日介紹嘅係星洲炒米粉。唔會喐，唔會喐，唔會喐，唔會喐。哇，飆晒煙喎！其實你冇話喎，屋企都炒到喎。啊，呢鑊氣你冇話炒唔到喎，係咪啊？你睇下我哋啲咁，依家都係咁炒啦。